係咯，蝴蝶同飛蛾點分咧？準確㗎，準確㗎。蝴蝶咧，蝴蝶嘅合翼咧，香港有幾種方法㗎。有啲蝴蝶係咁樣停留嘅時候咁樣攤開對翼啦，有啲蝴蝶係咁樣合埋對翼㗎啦，有啲蝴蝶係咁樣㗎啦，有幾種形態㗎。飛蛾同蝴蝶咧就係個分別就係觸角啦。蝴蝶嘅觸角咧，全部個尾端都係腫起嘅。觸角嘅尾端，睇個尾端，觸角嘅尾端腫起嘅。飛蛾咧就好多形態嘅，有魚骨狀，有羽毛狀，有呢個牙刷狀，好多形狀嘅。即係好多條毛咁樣反咁樣，梳咁樣。蝴蝶就尾端係腫起嘅，即係兩個圓嘅。咁一望即係要哦，咁即係一望跳晒石，即係一望就要望佢嗰對觸角。我哋就要，但係啲觸角咁細小，係咯，望唔到喎。